各位朋友，呢次係同大家討論下點樣可以喺舊嘅手機將啲資料複製去新嘅手機嗰度。而家呢啲方法咧就都好多嘅。咁而家同大家討論下點樣用啲比較簡單啲嘅方法，使用簡單啲嘅 Apps 嚟做到呢個目的。咁我哋同大家研究下點樣用一個喺 Google Play 商店裏邊可以下載到嘅軟件，叫做 Copy My Data。咁係喺商店下載咧，就要需要新嗰架手機同舊嗰架手機大家都安裝咗嘅。同埋呢個軟件咧，就唔論你係 iPhone 啦，或者 Google 嘅手機，或者一個 iPhone 一個就 Google 手機都可以互通嚟複製嘅。咁跟住落嚟就介紹下佢點樣運行㗎啦。嗱，我哋而家各自喺兩架新嘅同埋舊嘅手機，新嘅就喺左邊，舊嘅就喺右邊。打開呢一個軟件，嗱好啦，咁最主要咧就係呢兩個手機咧，都係喺同一個 WiFi 網絡裏邊。咁我哋撳下一步啦。嗱，呢個軟件就係英文嘅，不過好簡單嘅啫，咁都好容易明白。嗱，咁樣就兩個手機咧，就到呢步咧就撳呢個頂呢個 bar 啦 ，to or from another device over WiFi。嗱，咁係啦，咁快啲定慢啲嘅啫，咁佢已經喺呢個 WiFi 網絡嗰度咧，感應到另外一個手機咧，亦都安咗呢個軟件，咁佢已經國照揾到啦。咁左邊呢架新嘅咧就揾到一個叫做 C7000 啦，右邊呢個就揾到6903啦。咁我哋就分別撳一撳佢啦。嗱，咁呢度最稍為主要啲啦，咁左邊新嗰個咧，就揀咩咧？就因為佢係要接受嗰啲 data，所以就撳第二個 copy data from selected device。咁你撳一個嘅自然，另外一個都有感應啦。咁佢會舊呢個手機會彈出一個密碼出嚟嘅，即係俾人嗰個方面。咁我哋喺新嗰個咧就撳落去啦，撳呢個密碼咧就5989啦。咁只要我哋撳新嗰個手機咧，舊嗰個同埋一齊轉啦。都唔使撳啦，佢有聯繫嘅。咁睇睇啦，咁佢話俾你聽咧，有4樣嘢咧可以備份過嚟嘅。contact 啦、calendar 啦、photo 啦、video 啦咁樣。咁我哋就喺呢個舊嘅手機嗰度撳 next。好啦，咁佢而家開始咗咯喎。咁時間幾耐咧，就要睇下你裏邊嗰啲資料有幾多啊，同埋個資料嘅內容啦。譬如你嗰啲影片係多嘅咧，就稍多時間嘅。咁如果係只係嗰啲文字啊，或者甚至普通嘅相片啊，咁佢就佢而家過緊咩料咧，佢都顯示埋出嚟㗎咯喎。咁而家咧就係相片啦。咁話俾我哋聽咧，佢喺呢個相機揾到65張相片。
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嗱，咁左邊新嗰個手機咧，佢就話俾你聽咧，就而家收 receiving photo 啦，收緊相片。我哋當然咧就或者嘥幾分鐘咁啦，呢啲我因為個手機嗰邊唔係嘢多。嗱，咁呢度就完咗啦。咁佢話俾你聽咧，就備份咗幾多嘢，咁喺度顯示出嚟嘅。咁你又撳 finish 啦，兩架機都要撳 finish。咁就係咁簡單啫。咁啊，我哋就去新呢架機睇下裏邊啲資料啦。咁譬如話，我哋睇睇啲相片喺唔喺度啦？哦，果然喺晒度啦。果然備份晒過嚟啦。仲有啲其他嗰三樣嘢咧，都應該喺晒度啦。咁其實係咁簡單啫。有咩嘢就 email 大家研究啦。拜拜。